Hello，今日同大家煲一個川貝鱷魚肉湯。好，首先我哋去睇下材料先。嗱，呢包鱷魚肉咧就係有2兩嘅，咁今次我哋係用一半嘅啫，用即係1兩啦。咁同埋咧呢一包鱷魚肉咧買嗰陣時咧，我哋留意翻咧個袋上邊咧佢有寫明持有香港政府認可之入口證嘅。老闆話咧，之前有啲不法嘅商人咧就用啲蜥蜴嘅肉咧就當鱷魚肉賣，咁所以咧而家佢咧都轉用埋呢一隻啦，咁就如假包換嘅鱷魚肉啦。跟住咧呢度就係川貝啦，咁呢度我買咗1兩，咁又係用一半啦，半兩就 OK 噶啦。呢個咧就係百合，亦都係用一半，半兩 OK 噶啦。跟住咧有無花果，咁你見我呢度咧有2款嘅無花果，咁其實咧只因為我係屋企咧剩翻呢一隻咧得翻1粒，咁所以咧我自己另外再買多另一款嘅無花果，變咗呢度有2款嘢。但係其實咧你用2至3粒咁就 OK 噶啦。近嚟咧啲豬肉因為太貴啊，咁所以咧我呢一度咧我就買咗40蚊瘦肉，咁個重量咧我就唔知啦，我淨係以價錢嚟計嘅啫。仲有咧，我哋要陳皮咧1塊，先煲一煲滾水啦。咁水滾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放鱷魚肉落去啦，飛水大約2分鐘。瘦肉同樣都係咧，我哋要飛水大約5分鐘。咁你要視乎翻你嚿肉嘅大細啦。咁你睇到啲污糟嘢浮咗上面啦，咁跟住就攞去沖一沖水，洗翻乾淨佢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正式開始煲啦。咁我哋煲滾咗1500ml嘅水之後咧，咁我哋就開始落湯料落去，洗乾淨咗嘅川貝啦，同埋百合、鱷魚肉啦。瘦肉出咗水之後呢，我就將佢切開一嚿嚿細細粒嘅，咁等佢易出味啲嘅。落埋陳皮啦，最後咧就落埋無花果，咁啲無花果咧我就用鉸剪剪開佢一半，亦都係方便出味啲嘅。冚蓋之後咧，等到升咗2條線之後咧，就轉細火45分鐘。咁如果你哋唔係用壓力煲嘅話咧，就等佢大滾咗之後咧，就轉細火煲2個鐘，咁就 OK 噶啦。鱷魚肉湯咧，我細個已經成日飲噶啦，因為我有哮喘底嘅，咁亦都飲好咗嘅。咁如果平時你冇乜事嘅咧，我哋飲嚟咧都係當保健作用噶。大家得閒記得煲川貝鱷魚肉湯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